呢啲咪就叫做蠢樣咯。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生蝦姐。呢一個樣就係阿門教河馬開盈利嘅時候嗰個樣咯。莫講話叫佢專心啦，叫佢學少少嘢，佢都可以咁懊惱，好似瞓覺咁，就知道佢不學無術啦。邊個揾咗佢做嘢，簡直係谷到一啖氣啊！所以河馬咧就為咗補自己嘅流量，為咗仲可以出嚟噏下嘢，所以咧就出咗嚟拍好多條片啦。咁當然就唔少得佢嗰啲好經濟嘅陳皮啦，即係好多陳嗰啲皮咧。仲有就係因為詞窮啊，所以咧佢就話俾你聽，嗰啲陳皮好陳噶，唔知係咪同佢一樣咁陳呢？咁當然係啦，你諗下，淨係識得講話啲陳皮好陳噶，連加個連字落去都唔識得講。望見啲陳皮真係慘啊！喺一個咁污糟嘅露台，望落去都好似冇太陽咁，叫做曬住嗰啲所謂嘅陳皮。平時人哋咧就會話啲植物咧聽下音樂咧就會生得更加強壯、更加茂盛。但係啲陳皮就真係慘啦，淨係聽到啲好嘈好嘈嘅噗噗車聲，一日到黑咧淨係噗來噗去，仲加埋河馬話俾你聽，嗰啲陳皮啊，你睇下好靚噶，你睇下幾黑啊，咁就梗係黑啦。嗰啲根本上就係塵嚟嘅。喺一個咁嘅所謂露台，將啲陳皮淨係擺喺嗰啲咁嘅污糟邋遢嘅瓷磚上面度曬，咁就梗係黑啦。然之後就懶好心話俾你聽，呢一啲咧就係佢之前因為有毛，所以拎翻出嚟曬。跟住佢就話俾鹹蟲嘅仔女聽，呢啲咧就喺你屋企偷翻嚟嘅。而家咧我就幫你曬好咗啦。你睇下我對你幾好啊？呢度一罐啊，好貴噶，我用咗好多時間真係整噶。又點知佢係冇魚目混珠咧？但係呢一罐嘢實在太貴啦。可能咧食咗真係會背脊骨落，唔開價100萬都60萬啦，呢啲可能就已經係最低價。河馬真係偉大啦，偷完人哋嘢，仲要話俾你聽，我而家為你好，幫你整好晒。佢真係用心良苦，諗住自己係1週年之前咧，就諗住同應聲蟲嘅屋企人嚟一個大和解啊！河馬呢一隻專業大話精，終身咧都誠信破產噶啦。我諗佢都係想講話，同鹹蟲一齊已經1年啦。你睇騙子嚟啦！佢係諗住過到3月11號嘅11:59，佢都已經當自己係贏咗噶啦。贏咗啲乜？咪就係贏咗一個口臭，一日到黑咧就好似一個錄音機咁，咿我，又要認屎認屁，仲夠膽死講到自己好似一個江湖大佬喺度響晒朵。人哋通常咧就會揾動物嚟到形容自己，覺得自己好威猛嘅。但係偏偏咧呢隻鹹蟲又唔係揾獅子老虎。揾一啲好威猛嘅動物嚟到形容自己，佢用牛嚟到形容自己啊，所以咁鬼辛苦，就要喺度服侍隻河馬。佢話自己咧叫做牛哥飯鏟頭，佢噏得出嗰下先至好嘢喎。因為我覺得講起上嚟咧，又翹口又參手，根本上咧一啲都唔順。但可能佢已經開心咗成晚，覺得自己連呢一個咁嘅名都會諗得出。咁我都覺得鹹蟲已經好叻噶啦，連咁簡單嘅嘢都做唔到啊！而河馬咧就贏咗呢一件咁嘅垃圾嘅撫養權啦。河馬呢一個人機心咁重，攞完人哋啲嘢咧，隔咗差唔多成年，而家先至攞出嚟，就諗住攞出嚟做個橋梁，諗住咁樣就可以博同情，同佢哋有翻聯繫。當然河馬就喺度發緊夢，之前仲話鹹蟲一啲衫都冇攞到，而家咧又話攞咗幾件衫，原來咧仲偷埋啲陳皮添。呢啲咪就係日防夜防，家賊難防嘅現實版咯。河馬開始咧又作古仔啦，唔知幾時又會講下講下，又唔知攞啲乜嘢狗屎垃圾出嚟，又話想呃翻俾鹹蟲啲仔女，咁成機機過埋11號之後，就梗係呃翻嗰件一啲都唔識得珍惜，自己可以聚天倫，可以去旅行，可以有好多人同佢食飯，成個好大嘅家族，本來咧都可以好好地，但係咧就中意俾人哋屈做老豆嘅垃圾啦。講到河馬又話自己冇金主，同阿大家姐咧又冇關係。但係就扮晒嘢，講到姓余呢個字嘅時候，就即刻閘住鹹白，叫鹹白收聲。之前我條片都有講過啦，河馬同嗰啲食肉法師同埋嗰啲團隊聯埋一線，相信都係鐵一般嘅事實。只不過係而家仲用唔用佢呢？係咪要用一個口沒遮攔，根本上咧就唔受控制，日日都唔會理你嘅感受，開唔開心，想唔想聽佢嘅把聲，只要佢自己日日可以開心 share， 唔理內容係唔係垃圾。佢都一樣咁樣推俾你啊！而河馬咧成日都會返香港噶，唔知係因為佢打人嗰件事要簽保啊，定因為鹹蟲每一個月咧都要攞嗰啲生果金要嚟開飯。而河馬好多時就會喺荃灣出現，
唔單止因為阿門就住嗰區啦，原來仲會關其他嘅人士嘅喎。相信大家都知道，翁女俠咧前嗰排咧就出咗一個人物關係圖。睇完呢個人物關係圖之後，所有嘅關係複雜到要用一本說明書，可能要睇到頭痛先至能夠理解得到啊。而當中咧就有一位食肉法師阿棟宏啦，咁佢咧原來喺荃灣就有一個道場嘅，而喺呢一個千絲萬縷嘅關係圖裏面，河馬嘅團隊就同呢位食肉法師嘅團隊咧係相當有關聯，連食肉嘅傳聞啊都正正式式咁出現喺河馬第一次開個頻道嘅裏面嘅一個 post 上面，內容咧就係幫食肉法師講說話，同埋河馬成日好中意提到嘅中港矛盾同埋顏色嘅紛爭。河馬當然中意亂噏一通，喺度咁樣製造事端啦。而呢一個 post 長篇大論講嘢咧又有條理，仲要分幾段寫嘅。仲有啊，成篇文啊用繁體字寫嘅喎。當然啦，河馬呢一世人都冇可能會寫出呢一篇咁嘅說話。一個淨係識得如數家珍，淨係識得講人是非嘅蠢人，連呢單咁嘅嘢，佢咁懶啊，又點會 update 到先得㗎？係嘅話就真係估佢唔到啦，樣樣都知，見識廣博。我都係講緊嗰啲背後嘅金主，又或者係一啲讀過書嘅人先至會寫得出成篇文啊。根據上面呢兩點啊，就已經知道佢哋成班人已經連成一線。河馬、阿門、風趣幽默嘅南乳花生所改嘅名阿閃，仲有大家姐，仲有背後好多好多人，原來都係同一陣線。原來分散大家嘅注意力嘅手段當中咧，亦都有好多種玩法㗎。呢啲咁嘅心理戰術目標咧，都係諗住令到所有嘅人冇辦法能夠集中精神，咁樣樣咧就能夠達到所有嘅目的啦。例如製造一啲更加大嘅話題，轉移焦點，當中就梗係將某啲事，首先嘅就係惹起公眾嘅關注，將某一啲人又或者某啲組織，唔係好想大家咧都繼續深究咁落去，咁樣樣就會可以將主要製造另外一單更加吸引嘅嘢，吸晒大家嘅眼球，令到大家嘅輿論焦點轉移晒啦。例如河馬無端端就走出嚟，成日都俾人鬧，仲成日發癲去鬧人。鬧下鬧下都鬧咗成年啦，佢仲唔係轉移晒所有嘅焦點？唔止一個添啊，仲有一個咧，就係純情高學歷嘅小妖狸阿閃啊。若然大埔法王呢件事已經告一段落嘅話，點解無端端呢一個人會走出嚟呢？都係嗰句啦，乘虛而入，當然就唔係愛情嗰隻啦，而喺人哋低谷嘅時候扶你一把，咁你就當然會當嗰個人神咁拜啦，而亦都會因為呢啲咁嘅緣故，咁就會聽晒恩人又或者操控者嘅說話。而呢一類型嘅人出現，就好似係利用緊娛樂消遣，向大眾催眠。呢一啲咁樣派糖嘅方法，都係會令到人哋分散所有嘅注意力，最好用嘅手段嚟嘅。當我哋沉迷喺娛樂嘅時候，對於現實世界嘅敏感度咧，就會大大咁降低。睇下電視啊、綜藝、遊戲，又或者玩下社交平台 Facebook 呢一啲，不斷咁出一啲新嘅話題，令到大家咧就忽略咗喺社會上面真正影響到自己嘅議題啦。喂，啲錢係咪你跌㗎？然後諗住窩低身去執嘅時候，再有一個人喺你身邊行過，就已經攞咗你銀包走㗎啦。而翁女俠喺咁多年嚟咧，都冇放棄過，好鍥而不捨咁，繼續唔怕去得罪人，去整頓揭發佛門不當嘅事。而當年翁小姐喺諗住揭發佢哋之前，佢哋仲諗住請佢做一個董事添，就係諗住俾一啲甜頭佢，俾一個望落去睇落去都係一個高高在上有名氣嘅職銜，可以希望收買到佢。但係點知翁小姐唔單止唔係一個牆頭草，受人唆擺，最終仲揭發咗釋智定身為尼姑同咗2個和尚結婚。而呢一啲咁嘅結婚離婚嚟到香港係咪攞一個身份證？究竟又係咪一個好龐大嘅集團式經營？就真係要等大家獨具慧眼自己判斷啦。以而家翁女俠嘅地位身份，大可以做一個少奶奶。若然與人為伍嘅話，我相信莫講話收禮物可以收到手軟啦，淨係食飯嘅話，我相信佢日日都唔得閒。但係佢唔單止並冇顧住享樂啊，仲喺度為大家繼續尋根究底，就算受到生命嘅威脅，繼續揾真相揾事實添。就係因為佢係一個確確實實邪不能勝正，所以咧，其餘嗰啲團隊嘅人根本上咧就係驚翁女俠越爆越多，仲有可能阻住佢哋揾食，所以就用一個最低裝嘅方法喺度批評翁女俠之前嘅私生活，
又或者用一啲醜化翁女俠個樣嚟到作出一啲人身嘅攻擊。唔單止係咁啊，佢哋仲好中意用一啲乜法，又或者用一啲黑社會嘅背景嚟到恐嚇人，令到人哋驚，希望咁樣咧就可以令到人哋收聲。但我佩服翁女俠之處就係因為佢唔會退縮，亦都唔會害怕。無論如何，佢都堅持住自己嘅立場，一啲都唔畏懼。所以佢就揭發咗呢一班人所做過嘅事，所做嘅目的，利用緊邊一啲人可以出嚟亂咁講說話，甚至乎利用佢哋嘅年紀老邁，年紀可能已經去到盡頭。假設真係坐監嘅話，都係剩餘落嚟嘅時間，都唔會坐好多年嘅心態，又可能會因為佢哋嘅精神狀況，所以咧就唔會受到應有嘅懲罰。而背後利用呢一啲人，操控呢一啲人，先至係最卑劣、最無恥，為咗自身嘅利益，利用一啲最無助、最冇反抗能力、低智商嘅人嚟到幫佢哋去做一啲犯法嘅嘢。而呢一啲嘅幕後玩家就係演變成今時今日嘅黑心集團啦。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因為大環境嘅渲染，習慣咗有啲嘢咧係唔應該變為習慣。記住唔好停止去考究，亦都要成日問住點解。因為如果唔係咁樣嘅話，就會陷入咗一個被操控嘅陷阱啦。其實講河馬都真係好悶噶，我有一排都已經停咗，已經覺得佢冇乜價值好講。自從阿閃出嚟之後，起碼佢嘅背景又或者佢背後嘅故事，佢嘅一舉手一投足，起碼都比河馬更加吸引啦。而阿閃被招攬得嘅話，亦都相信唔會淨係坐喺度傻笑。咁我哋就拭目以待，就繼續睇下跟住落嚟仲有啲乜嘢新嘅發展。咁今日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如果你係喜歡我呢條片嘅話，麻煩你俾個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Thank you，拜拜。